法蘭迪保亞咧就攞住個波，跟住咧帶一程，荷蘭咧就傳攻，而家就巴西就傳守，中間都唔知邊個頂到，哇！急急腳咧踢出咗呢個波先。好嘢啊！瞓埋最後一啖咧，將個波咧瞓到過嚟呢邊嘅朗奴迪保亞，頭槌幾好嘢！古華特頭槌建功，替荷蘭追成1-1平手。好嘢！古華特終於咧係幾次頭槌攻門都唔掂，今次掂啦！哇！荷蘭啲擁躉冚唪唥彈晒起身啊！哇！你睇睇荷蘭嘅教練希迪克揞住邊嘴笑啊！哇！由古華特咧頭槌建功嚟，睇睇呢個波啦，一瞓，最後努力瞓咗過嚟。咁啊呢個咧就係朗奴迪保亞傳中，古華特升起頭槌彈地入網啊！泰法路啊反應似乎慢啲啦。好啦，咁啊追成平手咧就好睇過戲啦，睇睇呢個波搖得好靚啊！彈地入咗網，呢個咧係泰法路咧先至如夢初醒。咁啊結果咧荷蘭咧憑住古華特呢個頭槌建功，追成1-1平手。拜安奴咧當時咧冇 mark 佢啊，冇咧埋同佢搶跳呢個波嘅。好啦，荷蘭追成平手。巴西咧喺底線啊，斯卡魯士呢個波咧係出波咧入中間咧，俾荷蘭球員就截到啊。咁仲有咧2分半鐘啦，打完咧係90分鐘嘅時間，有可能會加時啊。而家咧啱啱追翻平咧就荷蘭。